呢個裁判嚟吹我哋個場口會幾好咧？會好好多。唉，淋咗落去。係淋咗。靚波啊靚波啊，睇實啲粒波先。加油加油！好啊。掟開。你真係。飛波飛波。窄界窄界。幫佢！出聲！再來接波！開唔過。其實錄到咯。我呢度都有。呢個唔係助咒，呢個係睇佢動作就知道一定加 Q。加油！唔緊要。度啱位啊！要度啱位啊！下次再開好啲。下次做。哦。前面。又喺度一定救到。咩樣啊？一定。爆擊自己隊。我記得我上年開波開到灰文嘅頭度，開上手。你開上手開到灰人個頭度。係啊，開落網啊嘛，即係一下掟咗落佢頭度。哇！范之，擺定隻手臂太多啦。嗱，全部輸開波啦，全部失晒開波。一球。做咩啊？太界啩？係啊，手想拍波嗰種。係啊，點解唔用其他？佢哋 concept 錯晒，因為佢哋見到我哋全部都係用手掌拍波。佢拳頭拍中波，佢好大力咯。梗係啦。喺隔離咋？執波，唔好停啦！執波！別發脾氣啊，兄弟！喂，零一。做波。仲啱又嚟。可惜爸爸冇喺 B grade 打過波。你好。好嘢！飛走啦！跟我上一年一樣呀。
飛咗。我飛咗去呢度啊！飛咗的是我們的飛咗喺呢度你飛啊！咗去網球場啊嘛？佢哋粒波好硬。哇！好嘢！靚開！free ball，free ball，出聲啦！喐腳喐腳！接波啦！夏詠芝，你點解會咁咧？睇得出啊！我知我睇得出。個波仲未落地，緊要係咗 OK 壞喎。佢會打我係冇諗到。10幾爆，10比9，冇理由追得咁近。大彩！哇！手指好有力。真係。幾驚佢突如打啦！邊個開波？誒。點解快你打咗大錘嘅？大錘佢唔係我睇，但係佢應該要調位㗎，冇調位啊！我覺得應該係佢要佢 stay 一球。係啊，stay 一球。唔使鬧人啦。佢整親邊度？隻腳。隻腳。我唔睇嗰個，我要睇嗰個。喐腳！喂，又係咁啊，楊慧欣。楊慧欣，尊重咧，你等個波落咗地 respect。落咗嚟先啦。 respect 咧， respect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度緊呢個位。陣間問下佢。唔緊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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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球啫。喂，再度準啲啊！應該係打波喺中間啊！如果佢咁大力嘅話。喐！有啲一齊開心。我哋開到你淨係轉腰啊！你唔好轉咁多。你開。嚟靚開！靚波啊！靚波啊 ！Kick serve。
諗清楚想去邊度。你開，靚開啊！未死。邊個啊？如果過後過嚟嘅話，佢哋唔識。真係啊！靚波啊！靚波啊 ！Keep serve。你開。哇！上次好勁啊！加油加油，繼續！其實2-0啊，呢鋪真係。真係真係太帥了！帥死了！我曬乾了沉默，可以啊我。曬乾了芒果，變成芒果乾。做咩收 Nike 啊？本身唔想停咗佢先。點錄入去啊？